有呢一個兩支壞咗嘅潤唇膏啦，即係嗰個瘤嗰度嗰個位壞咗潤唇膏，咁仲有成大半支喺入邊啦，用唔到啦。咁另外咧，預備一個細嘅罌啦，咁我呢一個就係一個sample 嘅罌嚟嘅，咁我就洗乾淨咗啦，消毒咗，咁樣就可以用翻啦，因為細細個。仲有一個蠟燭啦、牙籤同埋一隻匙羹啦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而家就係啦，我哋而家就將咧潤唇膏入邊個嗰個潤唇膏入邊嘅剩低嗰啲潤唇膏咧，就我哋撩出嚟啦。咁咧就撩落個匙羹度，你睇下，仲有成即係仲有都一啲未用咁樣啦。咁我就成日覺得好嘥啊，撩落隻匙羹度啦。咁另外嗰支都係咁樣做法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已經撩好咗喺呢個匙羹度啦。咁跟住好啦，點着個蠟燭先。係啦，咁樣啦，點着咗個蠟燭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個匙羹咧就擺喺個蠟燭上面啦。大概過一陣啦，咁佢就會溶噶啦，開始。咁咧，而家已經開始溶緊啦。咁咧已經見到佢咧係已經溶咗90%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開咗個細嘅 container， 將佢咧就咁樣倒入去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呢一個咧就擺喺雪櫃嘅。咁咧我哋將佢咧擺喺雪櫃擺大概30分鐘啦。咁咧佢就會變成一罌新嘅潤唇膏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好啦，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啦，拜拜。